係啊，咁前面佢話 given that 即係考慮咗一個 function 就係real number input 就 real number output 啦。咁其實即係我哋平時見開嘅 function 啦。咁佢話 such that 有條件嘅 f 咧係一個 j time differentiable 嘅 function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 d 佢無限次，或者你 d 佢10幾次啊、100次啊，佢個 function 都仲會喺度嘅，係啦，就唔會變咗零嘅，或者個 function 係都仲存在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嘢即係講緊話佢可以 d 好多次啦。咁佢就話再考慮到 f(x) 咧係可以俾即係可以表達做呢個樣嘅。咁呢個樣其實講啲咩咧？就係你一個 polynomial 一個多項式，佢個 degree 係可以去到無限嘅。咁你逢親預親一啲 function，你都可以呢個表達，即係無論你係 e 啊、sin 啊、cos 啊、乜鬼嘢嗰啲，即係 binomial 啊，總之乜乜叉叉，你只要唔係 complex number 都 OK 啦。係啦。咁 A1 咧佢就話叫我哋 prove that constant term of 呢嚿嘢係呢個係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即係叫我哋揾翻呢啲咯。係啦，因為其實首先咧觀察到一樣嘢係咧，逢親咧你係 constant term，即係咧，如果你 J 係零咯，你 constant term 咧你係唔會黐住個 x 嘅。咁所以咧你逢親咧，你無論你 d 咗3次、d 咗4次都好啊，假設你個 constant term 係否個啦，你咧只要 x 代零，你其實就揾到個 constant term 啦。係所有 function 都係咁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依靠住呢個邏輯咧就話when 呢個 x 都要零啦，如果我 d 一次，呢個係 d 一次嘅符嚟嘅，咁就係 A1 0次方加，即係次方拉嚟次方減一啦，跟住就 2a2x 加 3a2x 2次加到去 n(a)(n)(x)(n) 減一。應該呢個寫下面咯。咁當 x 都要零嘅時候，咁你 f(1)0 咪等於你呢個1咯。係啦，咁你其實係除翻個1個嘅啫，咁當佢1撇啦。係啊，咁然之後我哋又做第二嗰個啦。等於第二嗰個咧就係呢個1次方嚟啊嘛，咁你又係掹咗個1，掹咗個2嘅 a2x 嘅1減1加3乘2乘1 a2x 加到去 n 減1 a(n)(x)(n) 減2，咁你又係代零落去啦，即係 a2 咧。呢個0次方唔成，係 a2 就等於2撇分之 f2x f20 啦，因為你代咗零落去啦。就話 when 應該 put x 都要零，係。咁你可以發現咧，你 d 你即係你其實咧你呢個你咪對應住你呢度掉咗幾多落嚟咯。即係咩意思咧？例如話你 f4 x， 咁你呢度肯定 a4 啦。咁你本身 a4 呢個本身係 x 嘅4次方嚟，咁你如果呢嚿嘢 d 咗4次，咁你咪乘4乘3乘2乘1咯，咁咪4撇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發現咧，如果你咁樣再 d 落去嘅時候，你 d 到一個數叫做 j 嘅時候，其實就係1啊、2啊、3啊，去到你呢個 j 減1乘翻你個 j， 跟住 aj 呢個就係你個 constant term，跟住加翻你後面咧，你可以發現其實係 j 加嘅 factor 嚟嘅。然之後加到去可能後面一啲n 減1，跟住呢度應該係去到n 減如果你係 d 咗2次，你後面呢個係1嚟嘅，即係2減1。咁即係如果你去到 j 次咧，即係呢個應該係 j 減1，跟住 a n x 嘅 n 減 j。係啊，咁你如果 put x 都要零嘅時候，咁你呢個 aj 咧就係 fj 0除翻 j 嘅 factor 咯。係咁推嘅，即係有啲嘢你係由一開頭 d 咗2、3嚿先，跟住揾翻 pattern，跟住再揾翻呢個出嚟。係啦，咁就揾到個 A1啦。咁 A2咧，佢其實就係將 A0 啊、A1 啊、A2啊全部變晒我哋呢個 general formula， 即係呢個係塞翻落去嘅啫。咁所以我哋都塞翻落去啦。f 即係等於 f 除翻 x 次方加 f10除咗多 x 次方加我參加個嘅 summation 由 k 等於0，佢用 k 啊嘛，應該係 k 去到 n 啦，跟住就 fk0除翻 k fact x 嘅 k 次方，咁就我哋嘅 A2 啦。簡單轉完 A2 之後咧，咁就去到 B1 啦。B1 咧咁就俾咗呢個 px 我哋，咁就叫我哋用 hence， 即係用翻上嘅 A part 啦。咁就叫我哋去揾 coefficient of 係啊，然後 expansion 呢嚿係啊。咁通常咧 binomial 咧就係兩嚿嘢乘埋一齊嘅揾 coefficient 嘅，佢都係啊。但係咧我哋有一個問題就係平時係兩嚿 binomial，大家咧係有呢個 size 嘅，咁點算咧？我話唔知佢即係 degree 係點樣爆嘅，唔緊要，佢用翻 A 啊嘛。佢話任何 function 咧都可以表達咗呢種 polynomial。咁 size 咁咪即係可以咯。因為佢係 j times differentiable， 即係你無論 j 係乜鬼嘢數都好，佢都係成立。佢話你 d 完之後嗰嚿嘢都係喺度啊嘛，係啦。好，咁所以我哋又搞一搞佢先啦，搞一搞嗰個 size 先啦。會let f(x) 咧係等於 size 嘅。咁我哋揾 coefficient 7次方啦。咁我哋就將呢個爆咗7次去做咁咪得咯，係啦。咁我哋爆7次，咁即係呢個要揾 d 第7次嘅時候咧，咁我又逐嚿 d 下啦。咁d 到呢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發現，你每 d 4次咧，你就會翻嚟一次咯。係即係咩意思咧？咁你就可以發現 f4x 其實都要 fx 咯。係啊，即係你每 d 4次，你就會翻嚟一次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或者咁樣講，你逢親你 d 個雙數嘅，即係我當
2q x， 其實係等於fx 嚟。咁但係前面係有個負嘅，咁你咪負1嘅 q 次咯。係啊，即係例如呢個負，或者咁樣寫呢個2嚟嘅。咁你 q 代1，咁你咪有個負咯。咁4呢個係2乘2嚟嘅嘛，咁你 q 代2咁嘛，呢個2次咁咪正數。係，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。咁你咧，如果你 f d 咗2q 次咧，如果你係代0咧，你永遠都係0嚟嘅，sin 0係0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發現，如果你8到7次咧，我哋淨係需要考慮1、3、5、7呢4嚿嘢嗰個 coefficient 嘅啫。但係你8到7次方其實就係得呢4嚿嘢嘅啫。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 f(x) 咧，其實係等於limit n 趨於無限。咁第一嚿係如果其實第一嚿係0嚟應該，或者我照寫，呢嚿係0嚟嘅。然之後f 呢個係 cosine 0除翻1 fact 嘅 x 加負 cosine 0除翻2 fact 嘅 x 3次。係因為你點解唔使考 x 先係0咗嘛？咁你就加睇下先 d 5次應該係 cosine 0 over 我呢個3 fact 嚟嘅，係啦，因為你係跟翻你嗰個 fact 係跟翻呢個啊嘛，係啦。跟住如果你 d 5次係正，即係正 cosine 0咧，咁你d 多2次咁你咪負 cosine 0啦。然之後加點就加照寫翻呢個。咁其實就會等於 limit n 趨於無限，咁你就係 x 減 x 3次除3 fact 加 x 5次除5 fact 減 x 7次除7 fact， 係啦，咁佢就係咁噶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寫 p(x) sin x 咧，或者我寫有 p(x) 先啦。p(x) 咧佢就係咁爆嘅 ，p(x) 佢就係呢個樣嚟嘅。咁就係15r89嘅15減 r 次方64x square 嘅 r， 咁其實佢係等於可以照 simplify 嘅呢嚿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畫表做嘅。咩叫畫表？即係我會列一個表叫 r， 跟住 degree of x， 跟住就列一大堆出嚟。例如話 r 都要0啦，0啦，跟住1、2、2、4、3、6、4，基本上列到6就夠嘅，因為後面8咧唔關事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又對翻呢個位咯。如果我哋真係要砌7次方嘅話，點砌咧？或者我列埋個表啦，即係列埋嗰個咩啦？呢個係 q， 跟住 degree of x， 當然唔好用 q， 用 k 嘅。或者我直情寫過佢啦，即係呢嚿等於 limit n 趨於無限 summation n k 等於0負1嘅k x 係 2k 加1除 2k 加1嘅 factorial。我會將佢寫做 summation form 嘅。點解有呢嚿嘢咧？因為咧你如果又係用翻嗰個道理啦 ，2q 加1嘅 x， 你永遠都係 cosine x 乘翻你正負咁噶嘛。咁你正負點樣取決咧？又係取決於個 q。係啦，例如話你 q 代1，唔係你 q 代0，咁你就係 d 一次嗰個，咁咪 sin 咁咪 cosine 咯，正 cosine。如果你係 d 3次，即係 q 代翻1啦，負1嘅1次咁咪等咗個負出嚟咯，係啦，係所以先有呢樣嘢嘅。咁代0嘅時候，咁你呢個0，咁呢個0咗咯，咁你呢個1嚟嘅，係咁呢條係咁樣 derive 出嚟嘅。好，咁 k 就0啦，又係咁樣畫啦。正常應該得4嚿嘅，頭先講過，係啊，咁呢個應該係1、3、5、7。咁我又探討下我點樣先可以砌咗7次方咧？第一嚿咁啊呢嚿7加0就係7，第二嚿就係5加2咯，第三嚿就係4加3咯，第四嚿就係6加1。所以我哋呢度可以砌到4嚿嘢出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話coefficient of x 7次就係等於第一嚿係07，咁就15C0 89嘅15次方，跟住乘翻我哋嘅負1嘅7次方除翻7 fact， 再加0725，即係呢個代1，負1嘅5次方除翻5 fact， 係啦，跟住再加第三嚿就係34啦，咁就 r 代2 89 15減2乘翻64嘅2次乘翻負1嘅3次除翻3 fact， 加翻第四嚿應該係睇下先啦。r 代3，呢嚿應該係負1嘅1次方除翻1 fact， 嗰個搞撳機啦，大概係我取翻 physics 啦，負3.104，負3.10乘翻10嘅31次方。係 B 咧，佢就話 someone claims that 呢度有 exactly 30個 term 喺coefficient of 67呢個嘢度啦。即係 x 嘅17次方啦，咁你問你同唔同意？你寫咩意思咧？咩叫30個 term 咧？即係話你如果係砌 x 嘅7次方，咁你今日個 term 有1嚿、2嚿、3嚿、3嚿、4嚿咁樣咯。但就係問你咁樣佢係咪 exactly 真係30個 term？咁點樣做咧？
我哋可以咁做嘅，就唔使爆開佢，唔使爆開佢嘅。我哋探討下嗰個 general degree in the above expansion， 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咪有 general term 嘅，其實個 general term 你 x 上邊嗰嚿咁咪 general degree 係啊。咁你兩嚿嘅乘埋 general degree 咁，理論上應該係呢個係 PS 嗰個啦，PS 嗰個 general degree 係 2R 咯，加翻 sin 嗰個 general degree 應該 2k 加1嘅，係啊。咁你呢嚿應該係會拆到做2嘅 r 加 k 加1嘅，係啊。咁佢就即係話，如果你2乘翻 r 加 k 加1等於67嘅時候，你 r 同埋 k 你到底有幾多個組合？嗱，咁先揾下你 r 加 k 咁到底係幾多先啦。咁如果唔係冇上限嘅，一定係咁 r 加 k 你會揾到係33嘅。好，咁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問，其實佢簡單好多嘅問題就係問緊你，如果你 r 加 k 係33，咁你有幾多個 r 同埋幾多個 k 做 combination？ 即係話你 r 加 k 係33，你會有幾多個 pair of r 同 k 咧？係即係揾緊個 combination 嘅。係咁我會照舊畫個表 r 同埋 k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大家問0啊、33、1啊、32啊、2跟住2啊咩31嘅，咁你可能列到去33跟住0嘅。咁樣做係啱嘅，但係咧你可以發現咧，即係仔細嘅同學會發現咧，如果你 r 去到33咧，你係 not exist 嘅。點解？因為咧你可以發現你 px 啊，你最高次方只去到30啫嘛，所以其實你要鏟嗰個 term 咧，你要鏟淨，唔係即係你要鏟31去到33嗰個位咯，係啦。咁所以應該要點做咧？我哋就係寫到去30跟住3，係啦。咁呢度先係所有嘅 combination 咯，係就呢度31落去嗰個有錯嘅，一定冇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到底有幾多個咧？咁你可能答我，去到30個喎，咁呢度 R 零又零去到30，咁30個咯？唔係，嗱，你呢度如果去到1有2個啊嘛，你去到2有3個啊嘛，即係去到第幾個咧就幾多個加1個，所以如果你去到30個呢度其實有31個 terms， 所以我哋就可以話 there exists 31 terms， 所以I don't agree。唔使計嘢嘅呢度，真正計數嘅咧，其實即係得呢一個題嘅啫，係啦，就係呢題啦，係啦，呢題就係咁咯。